各位，上一期咧我就講過車主、車行、代理人呢三個身份即係約略講下嘅啫。其實細節上咧仲有好多嘢講，就其中嘅佢哋嘅揾錢方法咧錯綜複雜，唔係話一集半集咧就講得晒。我淨係講呢個行業咧，我會花一啲時間去同大家剖析，因為每個行業都有每個行業嘅唔同。我點解會講的士呢個行業咧？因為我喺當年馬師嘅時間咧，我已經諗住，如果我退休，用乜嘢方法去賺啲錢好咧，揾啲錢好咧咁。咁當其時我係做練馬師，練馬師呢個身份並非打工，同的士司機係一模一樣，都係 freelancing。另換一句説話講咧，亦都係一個叫做自僱人士啦。咁喺馬會做一個練馬師，佢自僱人士，咁得到馬主馬會咩福利咧？嗱，佢可以得到馬主咧，就俾佢嗰個叫做養馬酬金啦。以前咧喺我個年代咧就1,000蚊隻，每一匹1,500蚊。如果你話係練到10匹嘅咪15000咯，練到30匹嘅咪45000咯，好簡單啫嘛。咁另外馬會俾咩我哋咧？就係嗰個房屋津貼啦。就另外咧係允許練馬師用馬會嘅設施，包括馬房啦、場地啦、獸醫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一種嘅對練馬師嘅支持。咁馬會換翻嚟嘅咧就係對練馬師嘅監管。嗱，咁的士佬係點咧？嗱，點解咁難揾人入行做的士咧？因為的士佬呢個名字咧，呢個稱號咧就唔太雅觀啦。但係我再重提一次，孔子都話啦：富若可求，雖執鞭之事，吾亦為之。有咩錯咧？的士都係物流業嘅其中一個環節，物流嚇。而家呢個社會就變晒㗎啦，物流咧就係主宰於呢個世界所有商業嘅命脈。冇物流，整個社會就會停頓咗。冇的士係點啊？都好慘啊！你行啦。嗱，如果你係住喺山頂半山 ，OK， 你有私家車嘅冇問題，上車落車嘅啫，上車落車到屋企到目的地。冇車啊，你就慘啊！你學咩人住山頂啊？行3個鐘頭上去啊？冇可能噶嘛！巴士幾耐先有一班啊？站站停喎，唔得。所以的士咧，亦都係解決呢個高尚住宅區嘅一種唔好話唯一啦，重要交通工具。你住淺水灣啦，你睇下的士多，淨巴士多，係咪？所以你哋唔好將的士佬咧呢個名稱咧係擺喺心裏面覺得唔舒服。呢個行業係值得尊重嘅，只不過有啲人唔識貨啫。嗱，做練馬師，你以為好風光咩？咪一樣俾馬主鬧到塌皮，一樣俾馬會鋥到你一錢不值。當然
如果個個都係蔡約翰，個個都係告東尼嘅，佢唔敢喐你。但係你唔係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好，嗱，今日講翻所謂的士佬嘅價值觀咧，其實除咗對社會有貢獻之外，賺到錢可以糊到口，佢亦都即係可以咁樣講啦。如果呢個社會冇咗的士，今日會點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倒退。嗱，好啦，咁你話而家衍生咗另一個行業叫做網約車啊。網約車嘅司機咧，根據唔正式嘅統計咧，大約都有成2萬人嘅。咁點解咁多人做網約車司機？其實好簡單，冇咗呢個的士佬個名啫嘛。其實你如果話的士佬衰啲嚟講，當你係妓女啊，做呢個Uber 仲衰啊，係暗槍啊！你知唔知暗槍仲衰過明槍㗎？明即係你擺明我出嚟做嘅，我擺明出嚟做咯。你暗槍嘅，喂，你估你嗰個身價好馨香咩？仲衰啊！咁啊，其實而家咧做揸的士嘅係明買明賣，合法嘅。嗱，你而家睇呢個女方事件啦，就俾你一個好大嘅教訓。呢個教訓唔係話邊個啱與錯嘅問題，而係女方夠膽大聲啦，就係佢知道呢個網約車係唔合法㗎嘛。咁網約車唔合法啦，咁咪大條道理。喂，咁，如果網約車係合法嘅，你憑咩嘢講啫？如果嗰個定點位係正確嘅，咁咪啱咯。佢送到去個定點位啊嘛，我個車資係收到個定點位啊嘛，個車資唔係嗰個司機同你計噶嘛，係由嗰個網約公司同嗰個事主計完出嚟。嗱，去到呢度就係幾多錢，過咗呢度就係幾多錢。嗱，的士就唔使咁樣講啦，你要我行前啲啊嘛，行前幾廿碼啊嘛，嗒一聲跳咗，喂，由50蚊05毫變為53蚊，或者幾多錢都好啦 ，whatever 啦嚇，你都要俾㗎啦。咁你又冇話邊個蝦邊個，但呢個係其中一個小節嘅問題啫。咁嗱，另外咧講翻的士啊，嗱，的士除咗係自僱人士，時間彈性嚇，冇網管之外，亦都有好多呢個車主自己揸翻更，租一更俾人哋，或者完全唔租，我中意幾時揸咪幾時揸啦，朝頭早揸4個鐘，晏晝揸4個鐘，黃金時段我先揸都得，冇人管嘅，係嘛？係一種以冇約束嘅生活之下，冇約束嘅條件之下，你做一個行業，點解唔好啊？我覺得好輕鬆喎，有咩唔啱咧？嚇！不過呢個係心理嘅一個關口，就係覺得我俾人話係的士佬啊咁。我覺得呢個係好次要嘅問題，尤其是而家你睇下揸的士嘅人士，多數係上咗年紀嘅人，而有人吹噓話：的士佬啊，釀咗好多意外啊，年紀大。錯啦！你睇翻而家交通意外係年青人多定年紀大嘅人多？
邊個炒車炒到大鑊，揸架跑車四圍辣嘅人，係整出一啲嚴重嘅交通意外啊？係巴士嘅交通意外多啊，定係的士嘅交通意外多啊？嗱，我第日一樣係會拍啲片俾你哋睇，等你哋感覺到真實嘅一面。至於女方嗰一單嘢，我點樣睇呢？而呢個網約車嘅司機，我又點樣睇呢？嗱，因為我講得的士司機嘅問題咧，冇辦法唔帶出一集講網約車嘅司機。嗱，我就覺得做網約車司機咧，下風委屈。不過時間所限，講住咁多先，下期再同大家交代。多謝各位。